Hello，我係企鵝斜斜。Hello，我係企鵝楠楠。呢個係我哋嘅故事，嚟睇我哋嘅舞蹈啦。我有啲肚餓啊，不如食嘢啦。OK，我哋食嘢啦。哇！等我睇下個 menu 先。唔該，有冇人啊？請問你要食乜嘢啊？我要嗌一杯珍珠奶茶啦，益力多啦，我要食 pancake 啦，同埋食朱古力蛋糕。你哋嘅嘢飲到啦。呢啲係你哋嘅嘢食啊，等我攞叉俾你啊。好好味啊，好好味啊！啲嘢食去咗邊啊？我哋快啲走啦！佢追到嚟啦，點算好啊？咦，有支威波筆哦！發生咩事啊？我哋係好奸㗎！多謝收睇啊，拜拜！